Hi，我係陳老師，記得 subscribe、like 同埋 share 呢條片，唔該晒你啊！ 今集咧想同大家讲嘅呢本书咧叫做《How We Learn》如何学习。咁我其实咧都几中意呢一类书嘅。之前同大家分享过另外一本书啦，叫做《如何阅读一本书》。我哋成日迫不及待啦，都谂住去学好多嘢，睇好多书。但系可能连一啲最基本嘅嘢，点样去学习啊？点样去睇书啊？先至系正确嘅方法啦。我哋系并冇深入咁了解嘅，而学校咧亦都冇真正将呢一样嘢咧教俾我哋。我其实都几中意去研究呢啲。 方法嘅，即系无论系学语言啊、学睇书啊、学点样去记嘢啊、学点样去学习啊，呢啲咧都系我嘅兴趣之一嚟嘅。咁啊，源自于细个嘅时候嘅一啲。 包拗颈嘅习惯，我觉得凭乜嘢啊？凭乜嘢我点解唔可以攞第一啊？点解我次次都系要梗颈三梗颈四啊？跟住咧，其实大个咗咧，我慢慢发现，成日都攞第一啦、啊，其实系一种愚蠢嘅决策嚟嘅。因为虽然第一会俾更加多人见到，但系亦都更加容易犯错。因为所有人嘅焦点咧都会聚集喺你嘅身上，唔单止压力大啦，你甚至乎呢，仲会扯到自己好行。所以我慢慢就开始释怀啦。我觉得做梗颈四啊都几好啊。我哋其实可以将。 将啲光环咧让俾其他人睇下，嗰一二三位嘅人咧究竟会衰啲乜嘢？佢哋会喺边啲方面犯错？咁我哋睇到佢点样犯错之后呢，我哋就可以学习，令到自己唔好重蹈覆辙。咁等下一二三咧，俾人哋淘汰咗之后呢，你就会有机会。即系所以呢，细个嘅时候呢，啲同学仔啊睇三国，那个个呢唔系中意刘备啊、诸葛亮啊，就中意周瑜啊、孙权啊咁样。而我呢，一直以嚟啦，我最中意嘅人。 甚至乎可以話我最崇拜嘅人呢係司馬懿。咁呢又係同阿鄭子誠有關嘅，因為我覺得以前睇《洛神》嘅時候呢，佢扮司馬懿啦，實在扮得太好。哇！我覺得嗰種運籌帷幄嗰種陰險 <laughs> 真系好正，所以我一直以嚟嘅兴趣就系研究人点样会失败啦，同埋有啲乜嘢方法咧可以令到自己咧喺学习呢件事上面更加之简单，更加之有效率，更加之容易啦，涉猎到更加广泛嘅知识。咩螳螂捕蝉啊，黄雀在后，我觉得黄雀都系企得太前啦，你甚至乎要企喺只黄雀后面，后面再后面。

同埋佢哋嘅好多好多嘅文化嘅基础喺度，所以其实当我哋学唔同嘅语言嘅时候咧，你就喺度培养紧一个新嘅完全唔同嘅自己。因为唔同嘅语言，佢哋常用嘅词汇啊，佢哋喺表达嘅时候嘅侧重啊，甚至乎系佢哋嘅语言习惯，都系一种好独特嘅性格嚟嘅。你越精通嗰种语言，你就越会发展出嗰个面向嘅性格出嚟。 随住你学嘅知识越多，你真系会变成一只百变怪。 唔同地區嘅文化、唔同嘅語言習慣、唔同嘅性格面向，都會慢慢喺你嘅身體入面發展出嚟。呢啲感覺其實係好微妙嘅，亦都係一種其實係幾得意嘅體驗啦。咁之前咧同大家講多元智能嘅時候啦，咁我就有一個都幾鮮明嘅觀點，就係、是、覺得咧，我哋而家嘅主流嘅社會啦，太過偏向於咧邏輯數學智能呢一方面，包括我哋嘅智商測試，包括平時喺學校入邊嘅。 嘅阿、啊、Sir 啊 Miss 嘅编号。

个社会度嘅生存咧就会比较困难，又或者话你喺呢一个竞争嘅状态底下，你就会处于劣势。我好深刻咁体会到数学唔叻，究竟对我咧嘅呢一个人生呢段旅途产生咗有几大嘅影响？唔止系对你嘅自信嘅嗰种怀疑，你自己能力嘅自我怀疑，甚至乎喺选择方面，你都系冇嗰啲数学叻嘅人咁多嘅。我虽然咧好中意法律啦，但系其实诶、呃，如果啊俾我拣嘅话呢。我。 系想去做科学家嘅，因为咧我真系好中意 chemistry，但系我喺数学上面嘅造诣啊，或者系能力咧，真系麻麻地。咁呢一个咁样嘅缺陷咧，亦都系阻碍咗我向嗰个方向发展。好彩我嘅爱好都算系多元化嘅，即系就算我喺 chemistry 入边揾唔到我自己嘅一席之地都好啦，我仲可以喺其他嘅面向嗰度咧，可以俾到机会我自己，都真系托赖我自己可以喺极短嘅时间入面可以去学到。

我绝对唔系最聪明最叻嗰个人，我嘅智力系同大家差唔多嘅啫。但系咧，我一定系司马懿，我一定每晚都会喺个被窦度笑嘅，笑到最后。好啦，发表完一番伟论之后啦，我哋正式咧开始讲呢一本书嘅内容。呢一本书嘅作者咧系 Benedict Carey，佢系咧《纽约时报》嘅。 科學記者嚟，而佢呢係一個數學天才，呢啲其實都係我最羨慕嘅人之一嚟嘅。點解佢哋個腦可以咁叻嘅咧？嚇，點解佢哋對啲數字可以咁敏感嘅？咁呢本書嘅序言嗰度呢，咁就有一個結論嘅。呢、這個結論呢係適用全世界唔同嘅學校，就係、是、每一間學校嘅學生呢。 其实都系分四类，第一类学习嘅时间较长，数学能力较弱，咁呢一啲呢，就系、是、普通学生，好明显呢，就系、是、我呢啲人啦。第二类呢，就系、是、学习时间较长，数学能力非常强，咁呢一类学生嘅成绩呢，会比较叻啦，唔系全班第一呢，就系嗰啲全校第一嗰啲 friend 嚟啦。而第三类学生呢，就系、是、学习时间较短，数学能力较强。

度嘅，第一个就系、是、你究竟喺学习呢一件事入边，你嘅投入度有几高，系咪？你会用几多时间去读书？而第二个维度呢，就系、是、你嘅数学能力有几强？喺通常嘅情况底下，我哋都会觉得啊，你张勤就可以补足，系咪？其实唔系，即系如果你喺数学嘅能力唔够强，咁就算系勤力极咧，你都净系可以去到第二类学生嘅啫，即系话你要用好长嘅时间，好辛苦咁样学，好辛苦咁样去补习。 去操练，你先至可以喺成绩上面咧有少少嘅提升。而啲阿、啊、sir 同埋 miss 最中意，并唔系呢一啲学生，而系嗰啲一点就明、话头醒尾嘅学生。佢唔需要喺读书呢一件事上面咧花费好多嘅时间，亦都唔需要咧系咁去操练。但系呢。 佢好容易就可以排第一嘅啦，而呢本书就话俾你知呢其实要做到咁样，要成为第三类学生呢系有方法可以做到嘅。只要你按照科学嘅方法咁样去学习，咁你就可以成为第三类学生。咁首先我哋要打破嘅迷思先，就系、是、我哋平时呢所讲嘅记忆力同埋遗忘曲线呢件事。嗱，唔好关一条片佢先。 我唔系讲你所理解嘅遗忘曲线，我哋对遗忘曲线嘅理解呢，其实系一知半解嘅啫。嗱，我讲结论先，我哋睇过嘅书，我哋接收到嘅资讯，我哋学过嘅知识，其实唔系唔记得咗，我哋全部都系入晒脑嘅。我哋之所以唔可以应用呢啲知识。 咁啊，因为咧，我哋喺提取嘅嗰个部分咧出现咗问题。我举个简单嘅例子，就系、是、好似我哋平时电脑入边嘅 hard disk 咁样，佢系可以 save 到咧天文数字级别嘅 file 喺入边嘅，系咪？你无论有几多张相、几多条片，佢都系有足够嘅空间可以帮你储存喺入边嘅。但系个问题系，如果你想揾翻佢出嚟嘅时候，因为你嘅知识实在太多啦，你所 save 嘅嘢实在太多啦，你根本唔知点样揾翻佢出嚟。我哋读书唔叻，学完啲嘢忘记咗。 唔识得应用就系、是、咁样嘅原因，因为你根本就唔知佢摆喺边度。而嗰啲所谓读书好叻嘅人咧，佢哋喺处理知识嘅时候，阴差阳错又好，佢哋刻意为之都好啦。佢哋嘅方法同一般人系唔一样。我哋嘅大脑入边咧有一千亿个神经细胞，每一个细胞咧都会同其他周边嘅细胞咧连结埋一齐，组织成为一个咧好庞大嘅网络。佢每时每刻咧都喺度传输紧啦，上千 terabyte 嘅 data，亦即系话咧过千。 天太位元组，亦即系过千 TB 嘅数据，相当于咧三百万套剧集咧，同时喺你嘅脑入边喺度 play 紧，系同时、哦。 咁我哋系点样学习新知识嘅咧？咁我哋学一样新嘅嘢嘅时候，大脑咧首先会过滤咗一啲咧唔相关嘅资讯，然后咧再由我哋嘅海马体咧将呢一啲有用嘅资讯咧 combine 喺一齐，再将佢咧 save 喺我哋嘅 hard disk 入边。咁我哋头先讲过啦，我哋嘅 hard disk 咧就系、是、我哋嘅大脑皮层。咁其实你学咗嘅呢啲知识咧就已经 save 咗喺你嘅脑入边噶啦。你唔好感慨你个大脑有几咁神奇先。个问题就系出咗喺呢一度。 就係因為我哋每日都學咗好多新嘅嘢，你個腦係有好多嘅知識喺入邊啊！但係你根本就唔知喺邊度揾翻佢出嚟。例如話，我聽完阿陳老師嘅節目學咗一啲嘢，死啦！我唔記得咗佢喺邊集邊一分鐘講過，我唔記得佢喺邊本書講過。我係學咗，我係隱隱約約記得好似係佢係講過啲嘢，但我唔記得咗佢講咗啲乜嘢。咁我哋點樣先至可以令到自己記得翻起呢啲知識呢？就係、是、要不斷咁樣去提取佢。你冇。 會提取一次。

啦，佢就会变成一条麻绳。当佢变成一条麻绳嘅时候，咁你就可以咧随意顺手拈来咁样可以使用呢啲信息啦。而个问题系，我哋嘅海马体咧，其实系一个 cam 嚟嘅。 佢唔單止係 save 咗呢一啲信息、呢啲知識，佢仲 save 埋你學呢一種信息、學呢個知識嘅時候嗰個場景。如果嗰個場景越容易記得、越特別，咁你喺提取呢一段信息嘅時候、提取呢一段記憶嘅時候咧，就越簡單、就越容易、就越快。所以點解我平時咧喺誒舉例嘅時候啊，會用一啲都幾浮誇嘅方式去同大家舉例呢？就係、是、咁樣嘅原因，因為太平平無奇嘅嘢咧，好難喺你嘅腦入邊咧提取翻。 出嚟，但系当你谂翻起一啲咧都几钳啊，或者系几深刻嘅例子，几搞笑嘅例子嘅时候呢，你更加容易可以记得翻起我当时讲咗啲乜嘢，即系例如话我哋好似讲奖励的恶果咁样，咁我就做咗个比喻就话，我哋其实诶、呃、平时奖励你嘅雇员啊，俾奖金佢啊，奖钱啊，同你奖励只狗系一样嘅。你你你。 嗱，你做得好呢，老细呢就会俾多两斤狗粮你。你可能成日仲会觉得我讲一啲唔正经嘅嘢，例如话诶外母穿羊水啊呢、这个例子，我都用咗无数次啊，系咪？又包括我哋讲植物嗰期，哦，原来植物之间佢哋系可以相互传递信息，主要系靠乜嘢呢？系靠地下网络嘅嗰啲真菌。点解嗰啲移植咗嘅树需要人工防虫呢？就系、是、因为当个棵树俾虫咬，佢接收到嗰啲虫嘅体液嘅时候，或者系某只雀仔嘅口水嘅时候。 佢嘅真菌分析唔到究竟呢一样嘢系啲乜嘢？哎呀，我系咁帮你揾啊，但系我唔知道咬紧你嗰啲嘢系乜嘢啊！等我问下其他嘅真菌先。哎呀，唔好意思啊，我真系帮你唔到啦，因为我哋已经断咗网啦，我冇办法 connect 到我以前嘅真菌网络啊！我哋等死把啦。其实你谂下，我点解我可以随时可以记得翻诶、呃、呢啲咁样嘅嘢咧？就是、因为我喺记呢样嘢过程入面，我系经过咗一啲加工嘅，我系令到成件事系更加之戏剧化嘅，佢系一个好夸张、好生动。

而唔系好死板咁系一串文字，咁所以你提取佢嘅时候，咪更加之容易，更加之得心应手咯，系咪？佢就相当于我喺我嘅 hard disk 入边帮佢起咗一个都几特别嘅档案名，系咪？当我输入一啲关键字嘅时候咧，我马上就可以提取翻呢一段记忆出嚟，呢、这、一个知识出嚟。我喺讲一本书嘅时候，我经常性都会去提翻另外嘅书嘅内容嘅。咁其一咧系为咗俾大家可以有更加多嘅参考，其二。 其實係課我自己嘅，因為如果咧我唔成日講呢啲我曾經講過嘅嘢，唔成日提翻起我曾經提過介紹過嘅知識，咁我自己都會忘記噶嘛。呢、这個其實係一個雙向嘅過程嚟嘅。咁我知道咧好多朋友仔誒、呃、覺得，喂點解你嗰啲節目咧成日突然間尖叫啊，成日突然間咁戲劇化，我有時聽到好辛苦啊咁樣，好趕客啊。我只可以話呢一個其實係我嘅風格嚟嘅。你話如果你唔中意我尖叫，咁我試下喺音量方面。 控制下，但系呢一个系我学习嘅一个方式嚟嘅。呢啲都系啲好常见嘅技巧，亦即系话我哋学到嘅嘢咧，一定要应用。我哋要喺用嘅过程入边咧，先至可以令到佢更加之稳固。但系如果我哋回想翻我哋学校嘅嗰种教学方式咧，我哋每日都吸收大量嘅资讯，但系喺应用方面咧，其实系好少嘅。你唔系去到咩默书啊、做 paper 啊、考试啊，你根本上系唔会提取到呢啲知识嘅，甚至乎可能喺生活之中嘅应用系好少嘅。 咁呢啲知識慢慢咪會遺忘啦，你咪會對佢好陌生啦，佢就會喺你嘅大腦入邊咧，唔知收埋咗喺邊個角落頭。所以我哋一定要令到我哋學嘅知識同我哋嘅現實生活係會有一個可以隨時提取嘅咁樣嘅一個機制嘅咁樣先得。咁、那個簡單嘅例子啊。我哋頭先講過，我哋喺 save 一個知識一件事嘅時候呢，其實唔係 save 一個單一事件嘅，唔係純粹係 save 咗啲文字或者係呢個知識嘅本身，而係。 系 save 咗一个画面，甚至乎系一出戏喺你个脑入边嘅。你记低树系同真菌网络有关呢一件事咧，其实系哎呀，我要揾唔到啊，唔知边度揾到个真菌啊，所以呢，我哋断咗网，你死梗啦咁啊！你系 save 咗一个咁样嘅画面落去。如果你可以将呢个咁样嘅方式套用喺你学每一样嘢嗰度，咁你记得翻起佢嘅嗰个机率咧就会越高。你唔一定要通过作古仔嘅方式做噶，仲有其他嘅方式嘅，就系、是、去唔同嘅地方嗰度学。 揾一啲特別嘅地方去學習，例如如果我今日想學一啲同宗教有關嘅文化嘅。 知識嘅，咁你試下坐喺個教堂入邊去學，絕對會比你喺 library 或者喺屋企入邊學咧更加之深刻。又或者你試下攬住阿耶穌只腳學，嘴著聖母一啖，然之後再學。咁呢段記憶咧，一定會比你喺一個唔適合嘅地方度學咧更加之深刻。學拜厄嘅嘢，咁去邊度學啊？你試下去染房度學咧，試下揾間鬼屋去學咧。實在搞唔掂，喺醫院揾張凳坐喺度學，不斷咁樣去切換場景去學唔同嘅嘢。咁你喺 save 知識落你個腦嘅時候。 其实就好明显噶啦，呢件事你谂下，你,想想你今日去咗六个唔同嘅地方度，学咗六样唔同嘅嘢，每一样嘢嘅印象都系好深刻嘅，好过你坐喺个 library 入边，成个晏昼学晒六样嘢。因为你根本上你喺学唔同嘅知识嘅时候，你嘅场景嘅切换系冇变化嘅，咁你嘅印象咪冇咁深刻咯。你就相当于将啲知识倒咗入你个脑入边嘅嗰个咸水海入面，你要揾翻佢就真系好困难。咁你嘅呢个学习咪浪费时间咯，又或者系个效率咪低咯，系咪？ 唔係話你好專心咁喺個 library 一個晏晝咁嗰啲就叫做有效率嘅。我寧願你用啲時間去唔同嘅地方度去學。你企喺條馬路度學得唔得啊？即係當然啦，唔好犯法啦，即係唔好誒阻礙到個交通啦。你企喺馬路邊學都得㗎，係咪？喺學某一啲嘢嘅時候，你試下切換多啲唔同嘅場景去學嘢，咁你入腦嘅嗰個機率係越高啊！你可以結合身體上唔同嘅知覺去做都得，一路食嘢一路學。 又得一路睇电视一路学又得听好 rock 嘅歌一路学突然间咧又听 classical music 一路学总之你就要令到你学唔同嘅嘢嘅时候你嘅场景或者系你做紧嘅嘢咧系要切换嘅咁呢一样嘢进入你个大脑嘅时候佢就会越特别越容易俾你唤醒我哋之前咧同大家讲过啦所谓嘅记忆术其实系啲乜嘢啫其实就系顺应我哋大脑嘅机制啫嘛我哋嘅大脑最容易记得啲乜嘢呢？「夸张嘢啦咸湿嘢。 啦，恐怖嘢啦，搞笑嘢啦，系咪？你只要将呢啲元素融入喺你嘅学习嘅过程入面，咁你记得佢嘅几率咧，同埋佢嘅深刻程度呢，就会比一般嘅知识咧更加强。你唔需要去担心，哎有个脑净得咁细，我根本上就冇办法学晒咁多嘢，系你嘅方法唔啱就啫。你个脑有上千嘅 terabyte 喺入边噶，有一千个太位元组啊，一千 TB 喺入边啊。

想攞翻呢一种知识出嚟嘅时候，我哋更加容易有办法可以记得佢。你提取佢一次，佢就会由一条普通嘅棉线变成两条；你提取两次就变成三条；提取咗十次，佢就会变成一条麻绳。得闲无事咪提取下咯，系咪啊？去教堂嘅时候又谂翻起阿陈老师讲过嘅嗰啲宗教故事啦。经过棵树嘅时候又谂翻起陈老师讲嗰啲，哎呀嗰啲真菌网络啦。屙屎嘅时候又谂翻起啲唔知乜嘢。挞着个炉嘅时候又唔知谂翻起阿陈老师煮紧啲乜嘢黑暗料理。我其实已经。 尽可能地喺我嘅节目入边咧，制造呢啲咁样嘅记忆点俾你哋嘅。但系你都系要经常咁样拎翻佢出嚟，咁咧先至可以记得到嘅。读书呢件事都系一样，你系要用咯，你唔攞出嚟用，咁就冇用啦。有啲人呢，成日都以为呢我系一个好有记性嘅人，其实我并唔系一个好有记性嘅人，因为呢我以前学记忆术嘅时候，就曾经听过一句说话。 就係記憶力好嘅人咧，通常咧都係好健忘嘅，啲冇用嘅資訊咧係會忘記嘅，由得佢忘記。我淨係會記住嗰啲對我嚟講有用嘅資訊，同埋我會 focus 喺提取嘅時候佢嘅難易程度，而唔係喺死記硬背嗰度。 咁最近呢幾年咧，有好多嘅書啦講所謂嘅第二大腦，即系話將比較複雜嘅知識啦，我哋用一啲 software，用一啲 app 幫我哋去記低佢，而我哋嘅腦咧就專注喺其他比較更加重要嘅資訊嗰度，唔好去死記硬背一啲無謂嘢。咁我覺得呢一個做法都係好嘅，個原理其實都係一樣嘅，就相當於喺我哋嘅大腦皮層外邊啦，有一啲外置嘅外接嘅裝置啦，係嘛？ 多咗一個外置嘅 hard disk 啦，係嘛？其實啲無謂嘢真係冇必要記嘅，我哋淨係需要記低一啲最重要嘅事情。同埋，當我哋想揾一啲知識出嚟嘅時候，我哋可以及時揾到。你要信任你自己呢個腦啦，係將你所有睇過嘅嘢、聽過嘅嘢、學過嘅嘢都 save 咗喺入邊嘅。只不過你唔知點樣揾翻佢出嚟咋。所以冇人記憶力唔好嘅，只係你嘅方法唔啱嘅啫。你係提取嗰度出現咗問題，而唔係喺 save 度出現咗問題。如果我哋唔係經常複習啦，咁提取。 佢嘅強度咧就會慢慢減弱，其實就好似你喺個 hard disk 入邊收埋嘅嗰啲 AV 咁樣嘅啫嘛。我相信你唔會直接放喺電腦嘅台布嗰度噶，係咪啊？你肯定唔知會新增幾多個資料夾啊，用唔同嘅組合嘅方式啊，用一啲誒拉都唔啱嘅名啊，咁樣係嘛？跟住去 save 嗰啲嘢喺入邊噶嘛，即係嗰啲秘密嘅嘢喺入邊噶嘛。咁啊，一般嘅人呢，好難可以揾到嘅，係得你自己可以揾到嘅啫。你好清楚佢嘅嗰條路徑喺邊度，但係你試下，如果你幾年。 唔去揾佢，唔去打开佢嚟睇，咁你可能你连你自己都唔记得你 save 咗喺边啊？系咪？虽然我一路都唔系好中意嗰啲怪兽家长啊，系咁去催谷自己啲小朋友，系咁去操练啊，但系其实你不能否认啦，操练啦，佢系一个锻炼你嘅提取强度嘅过程，佢系令到呢一种知识嘅提取强度咧不断咁样加强，你嘅反应度会越嚟越快，你嘅本来嗰条幼到一掹啊断嘅嗰条棉线会变成一条麻绳，所以。 点解操练得多系会令到你读书嘅成绩会越嚟越好呢？就系、是、咁样嘅原因。所以你真系不能否认咧，考试其实系最好嘅复习。咁呢本书入边咧，提醒我哋咧，我哋可以试下咧，将呢个过程咧调转佢。我哋试下唔好去学嘢先，我哋试下去考咗试先，睇下自己系有啲乜嘢系唔识嘅，跟住咧再去学。 学完之后啦，通过考试嚟去温习，不断咁去增加呢一种提取嘅次数。每一次提取呢，都系对你学嘅呢个知识嘅巩固。喺提取嘅时候越困难，你千祈唔好觉得咁样系觉得自己蠢啊！你应该拍手掌啊！哎呀，太好啦！我又有一个飞跃嘅机会。提取嘅时候越困难，我哋大脑对呢个知识嘅储存强度同埋提取嘅强度，亦都会有飞跃嘅提升。 我女女就嚟读书啦，我唔希望咧成为一个怪兽家长，但系我亦都唔想咧放任佢自己唔理佢嘅，因为咁样呢其实系好破坏到佢自信噶嘛，系咪？我哋之前咧喺讲呢个巴拉巴西成功定律嘅时候啦，曾经讲过失败唔系成功之母啊，成功先至系成功之母。你要制造第一次成功，咁后面呢你先至会越嚟越成功。所以喺读书呢件事亦都系一样嘅，你要令到你嘅小朋友喺第一次读书嘅时候。 就有成就感，就成功。咁佢后边呢，先至会好似永动机咁继续成功落去。如果佢第一次就失败，咁后边系好 Q 麻烦你系要慢慢将佢扶翻上正常嘅水平，咁样再帮佢创造啲小嘅成功，佢先至可以再成功啊。咁就大领落啦。所以我必须要令到佢喺读一年班嘅时候。

观察咁样一齐学习，其实我哋谂下点解要咁样做呢？喺我哋上体育堂嘅时候，你会唔会净系学跳绳嘅呢？你会唔会净系学跑步嘅呢？你唔会嘅、哦，你会做热身啦、啊，系嘛？可能会跑几圈，跟住再去诶、呃、做其他唔同嘅运动嘅。 其实呢一个咧就系、是、最正确嘅学习方法。你唔单止要锻炼自己嘅耐力，亦都要锻炼咧自己力量嘅强度，系咪？你跑得快，但系你冇气嘅，冇耐力嘅，有鬼用咩？系嘛？但系你系咁练耐力，但系你跑到成只矮咁慢，咁又有鬼用咩？咁我讲结论先。呢本书嘅结论话俾你知，集中学习法呢，系要比交替学习法呢更加之差嘅。 即係舉個例，即係點呢？即係如果你想誒呢啲小朋友學得更加之快嘅，咁你唔好淨係教佢加法，唔好淨係教佢乘法。

會噶嘛？系咪啊？ 咁我哋應該咧唞下，喺唞嘅時間咧練下力量，坐低度舉下重，練下隻小腿，練下臂力。咁樣我哋既可以咧有時間恢復體力，亦都可以咧操練到部分嘅肌肉。你學同一個學科嗰、那個交替性越大，咁你融會貫通嘅能力咧就越強。所以我哋有時咧學校嘅嗰啲所謂嘅教材咧，佢個編排方式咧唔係咁樣嘅。可能呢一個學期就係咁咧教你加法，咁呢一個做法就相當於咧叫你去跑一百日。 马拉松，然后第二个学期教你减法，咁就相当于叫你系咁举哑铃举一百日。当你举完嗰一百日哑铃嘅时候，你嘅耐力呢又会消耗殆尽噶啦，系嘛？你又冇办法呢可以跑到马拉松啦，系嘛？当你跑马拉松系咁跑嘅时候呢，你嘅肌肉嘅强度呢又降翻落嚟啦。咁其实并唔系一个好嘅方法。咁样个学习嘅效率同埋佢所得出嚟嘅结果咪会差啦，系咪？所以正确嘅方法就系、是、你应该乜 Q 都教啲俾佢，即系例如话可能你睇晒。 今个学期嘅教材会教啲乜嘢，跟住你就 pick up 唔同嘅同某一样嘢相关嘅知识点，所有嘢一次过教晒佢，跟住呢，穿插住咁样叫佢去练习，叫佢学呢、这个小朋友咧学嘢就会好快啦。咁、嗯、我过几两个礼拜之前呢，就啱啱嚟咗一本书啦，叫做《一次读十本书的串联阅读法》，咁、嗯、系一个韩国人写嘅，咁、嗯、我迟啲会同大家去分享呢一本书啦。但其实佢呢个方法啦，喺诶、呃、我之前讲嘅嗰本《如何阅读一本书》嘅时候呢，已经系提。 过噶啦，就系我以前喺大学嘅时候，我系点样去睇嗰啲法律嘅书啊？我都系咁样嘅，我会一次咧攞十几本书一齐，即系同一个领域嘅，例如系讲诶、呃、刑事诉讼嘅。咁我首先会诶拎、呃、美国啦、英国啦、日本、法国佢哋嘅刑事诉讼规则啦，都会放晒喺度。跟住咧，我会一个一个主题咁样咧去一齐学嘅。例如话啊，讲到非法证据排除嘅时候，咁我会睇晒唔同嘅国家嘅制度。咁喺睇陪审员制度嘅时候咧，我亦都会睇晒唔同嘅国家。 究竟系点样去安排呢个陪审员嘅？

啲嘢嘅睇法究竟系有啲乜有本质嘅唔同？ 當你習慣用呢啲咁樣嘅方式去學嘢嘅時候呢你經常都會擁有上帝視覺嘅，你好容易知道每一個人佢哋嘅盲點喺邊度。學歷史亦都係一樣嘅，我好中意咧，Pick up 一個年代，即係例如話可能中世紀咁樣，咁我就會呢將中世紀嘅中史、歐洲史亚洲同埋亞洲唔同嘅地方嘅史書咧放埋一齊。如果實在揾唔到嗰啲細嘅地方嘅史書呢，咁就上網揾啦。你就可以有一個上帝視覺睇到，喂，喺呢一個時代究竟唔同嘅地方。 之间发生紧啲乜嘢事，佢哋做紧啲乜嘢？你马上就可以判断到边一个地方比另外一个地方更加之落后啊！喺嗰个思想嘅萌芽同埋佢嘅制度之间嘅嗰个差异差咗几多年？好啦，你发现哦，原来几百年之后咧，唔同嘅嗰个国家咧，先至可以上到去另外嗰个国家嘅 level 度。咁你亦都可以用咁样嘅方式对比翻佢哋喺处于同一个 level 嘅程度嘅时候，佢哋唔同嘅国家之间嘅做法有啲乜嘢差异，同埋有啲。 乜嘢雷同嘅地方，咁你亦都可以咧得出一啲好新颖嘅结论。所以一般咧，我买书呢，我都会买几本同类嘅书，同埋一啲平衡嘅唔同嘅地方嘅书一齐去对比嚟睇。就算学吸引力法则咧，我都学唔同嘅流派嘅，我都唔会净系学死一个人讲嘅嗰啲嘢嘅。咁你睇一件事，咪会好宏观啦，系咪啊？ 你就唔會局限喺某一個框架入面。你大致上當你睇多幾個學説之後，你就知道喂究竟邊啲人呢？有盲點啦，究竟邊啲人講嘅嘢呢？未必係真係咁樣嘅。你就可以通過呢幾個唔同嘅人，你就可以得出你自己獨特嘅結論。所以如果你想令到你嘅小朋友喺讀書嘅時候更加叻咧，係咁俾佢去做應用題啊，即係嗰啲應用題要出其不意嘅，係要綜合運用一啲知識嘅嗰啲應用題。你成日得閒無事咪俾佢。 做下咯，即系我唔建议话要搞到好似系咁要操练个吹谷佢咁样，你系要用有效嘅方式去做先得嘅。你系咁练减法做乜 Q 嘢啫？系咁练乘法做乜 Q 嘢啫？其实做应用题啊得噶啦，你可以俾到个识脑佢，就系佢要随时随地咁样去融会贯通一啲唔同嘅知识，咁样佢就唔会用一个单一嘅谂法去去应对嗰啲题目。 即係雖然我唔係一個正統意義上面嘅教育工作者啦，但係我都好清楚，舉一反三嘅人先至係我哋每一間公司需要嘅人嚟噶嘛，係咪啊？唔係要嗰啲死板嘅人噶嘛。喺讀書呢件事亦都係一樣嘅，我要呢個小朋友佢喺讀書呢件事入邊呢，係舉一反三嘅。 咁仲有一點呢，亦都係我之前同大家講過嘅，就係、是、瞓覺呢係會幫助我哋咧記憶嘅。喺學完一堆知識之後，馬上去瞓覺。喺瞓覺嘅過程入邊，我哋嘅神經元呢係會連結喺一齊嘅。佢會將一啲無關或者係零散嘅知識，將佢組合成為咧有意義嘅群體，變成咧連接更加緊密嘅神經網。所以學完嘢馬上去瞓覺，或者係瞓翻個好覺，絕對咧係對你嘅記憶力、對你嘅學習能力呢有莫大嘅幫助。 即系话你睇完一本书之后走去瞓觉，咁你起身之后再睇翻佢，无论你对佢嘅理解定还是系你对佢嘅嗰个印象咧，都会比你瞓觉之前咧更加深刻。就算啊，你考试嘅时候啊，临急抱佛脚啊。 你都應該啦，喺猛咁温習完之後，嗱嗱聲瞓咗覺，瞓咗覺再起身，一定好過你通頂咁樣去抱佛腳。我雖然唔想成為一個怪獸家長啫，但係我都唔希望俾啲怪獸家長打敗嘅。我就要話俾啲怪獸家長知，我唔做怪獸家長，我都可以打敗你。

语言频道或者史玉超级感谢赞助一学嘅制作，我系陈老师唔定，我哋听日会再见，拜拜。